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啊 Andy。今期節目同大家分享呢個樓盤就係南灣首府，係正豐集團打造嘅。咁正豐集團係香洲區屬有國有企業嚟嘅，係國企嚟嘅，為珠海打造多個地標性嘅建築同埋景點啦。例如有翻我哋嘅香山湖公園同埋香山文道，同埋我哋正豐優活梅香爐灣海天公園城市景觀陽台嘅，非常之多嘅景點項目嘅，同埋我哋嘅地標性建築嘅。咁而家個身處嘅位置就係佢嘅3800平方嘅舒適園林嘅位置，咁就係我哋身後有翻我哋3800平方嘅會所，同埋5星級嘅酒店嘅大堂，係啊，非常之霸氣。首先我哋右手邊就有翻我哋嘅健身房啦，係啊，跟住前面就係我哋嘅書畫空間啦，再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台球室，咁左手邊就係我哋嘅恒溫泳池。咁我哋嘅交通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樓盤去到港珠澳大橋只需要8分鐘嘅時間，同埋樓盤過去我哋嘅南屏貿發商都係5分鐘嘅時間，係啊，非常之方便嘅。去到我哋嘅富華里環宇城同埋北山大院比較多港澳朋友去呢邊行街食飯睇戲嘅，都係10分鐘時間唔使，非常之方便嘅。而且我哋南灣呢度都係屬於珠海嘅富人區嚟嘅。咁過到呢邊，我哋直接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產品啦。係啊，而家再賣嘅產品。咁而家我哋項目係佔地係83000平方嘅，建築係30萬平方嘅，分為我哋3期開發，總戶數就係我哋嘅2154戶嘅，係啊，車位嘅話1.1得唔到啊？1.0.8啦。咁而家再賣翻我哋嘅1期同埋2期啦。咁1期呢邊係14棟已經冇咩貨啦，得翻些少貨量，同埋我哋嘅15棟仲有翻啲貨量。咁我哋分為2個朝向嘅，一個東南位，一個西南嘅。咁西南係睇翻我哋嘅湖景呢邊嘅，係啊。跟住我哋呢邊就係我哋嘅大面積嘅，就係呢3棟啦，11、12棟啦。01同埋02嘅2梯2戶嘅185平方嘅，係啊，同埋呢個都係我哋嘅3棟有翻我哋嘅細面積嘅，有翻我哋嘅88平方嘅3房啊，係84平方嘅3房，同埋都係84嘅，係啊，佢2梯5伙。跟住我哋項目係綠化係35%嘅，接近40%嘅綠化。係啊，冇錯。同埋我哋樓盤都有翻我哋嘅自己嘅鄰里中心嘅。咁鄰里中心有翻我哋嘅5000平方啦。係5000平方，大概理解係幾大呢？大概係我哋嘅100間鋪咁啦。按照50平方嘅話，同埋旁邊細路仔翻學嘅話都係好方便嘅。旁邊就有翻我哋嘅學校嚟嘅，係啊。跟住前面仲有翻我哋嘅一個學校嘅，跟住呢邊過翻呢邊仲有翻我哋嘅南屏校區嚟嘅中學嚟嘅呢個。其他嘅高層咧？係啊，冇錯。咁我哋別墅呢邊係分為60伙嘅，係啊。價錢嘅話係一棟嘅話就係我哋嘅2100幾萬啦，佢係分為上跌下跌嘅，係啊，冇錯。如果你係單買嘅話，上跌嘅話就係900萬、1000萬左右咯，即係買埋一棟咁啊，2000萬嘅。好啦，咁呢度有介紹啦，呢度一陣間我哋去上下示範單位睇睇 ，OK。Hello， 大家好，咁而家到咗我哋9棟嘅示範單位係
我哋嘅3樓嘅。咁呢個面積就係我哋123平方4房2廳2衛嘅呢個平面圖係。咁過嚟呢度就係我哋嘅津梯津戶獨享嘅，係啊。入翻玄關呢度就係左手邊呢個係可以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嘅，換鞋啊，其他都係 OK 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係而家好興都係做翻我哋嘅開放式廚房，拉翻個門就係我哋嘅封閉式嘅，冇錯。咁標配都係3件套啊，我哋嘅爐頭、油煙機、消毒櫃。過嚟翻我哋嘅飯廳，咁飯廳呢度係擺咗嘅長方形6人嘅飯台嚟嘅，都係足夠空間嘅。咁後面就係我哋嘅做咗一個隱藏式嘅冰箱嘅，係啊，雙開門嘅冰箱。隔離就係我哋嘅收納空間嘅，可以擺翻我哋嘅名酒啊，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客廳呢邊都係睇翻我哋嘅山景呢邊嘅，客廳呢邊係有翻我哋嘅4.5米嘅開間啦。咁我哋陽台咧展示都係做咗個封閉式嘅，到時交付嘅話就係開放式嘅陽台嘅，係睇翻我哋嘅山景係原生態嘅山景係非常之舒服嘅，係。咁今日嘅天氣唔係幾好啦，所以採光嘅話就唔係睇到咁夠啦。咁呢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我哋主人房咗嗰邊，係呢間主人房咧幾闊落嘅，擺咗我哋嘅1.8米嘅大床，三邊落地都係足夠空間，同埋我哋嘅270度嘅飄窗嘅面積都係贈送嘅，係睇翻我哋嘅山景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嘅做咗嘅收納空間就係做咗我哋2排嘅衣櫃啊。跟住入到我哋嘅主人房嘅透廁，咁主人房嘅透廁都係乾濕分離嘅，呢邊可以做翻我哋嘅浴缸都係可以嘅，係做翻浴缸都係足夠空間嘅。過嚟就係我哋嘅淨區嘅位置。咁淨區嘅位置呢間係我哋嘅次卧咧，係啊，可以做翻我哋兒童房，係啊。如果個露台唔想咁大啊，想間房啊大啲嘅話，可以拼埋出去。咁我哋嘅客廁嘅位置都係乾濕分離嘅，帶埋採光窗，係飄台位係贈送嘅，唔計面積。咁呢間都係我哋嘅次卧咧，係啊，呢個可以做翻我哋嘅兒童房咧。咁呢間兒童房同樣都係睇翻我哋嘅山景嘅，係啊。咁最後一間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咁長輩房似我哋嘅主人房咁大嘅，係啊，同樣係270度嘅飄窗位，都係贈送面積嘅，同埋睇埋山景啊，坐喺飄窗位呢度都係幾舒服嘅。好，咁呢個面積同大家介紹完啦，直接過去睇翻我哋嘅下個面積。OK， cut 咗。好，咁而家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141平方嘅4房2廳2衛，呢個就係我哋嘅南北對流嘅。係入門呢個位置都係贈送嘅，唔計面積嘅，入戶花園啦。係啊。呢度可以做翻我哋嘅好多嘅空間嘅，咁呢邊都係贈送嘅空間嘅，唔計面積嘅，可以做翻一間房，都係可以嘅。咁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咁兒童房係做咗我哋嘅榻榻米嘅，拼埋我哋飄窗位，係咁我哋飄窗係睇翻我哋嘅園林嘅位置啊。咁呢邊我哋係廚房，廚房呢係 L 類型嘅廚房啦。同樣廚房咧做埋我哋嘅採光窗嘅，睇翻園林嘅，係啊，非常之舒服。咁我哋飯廳咪飯廳呢邊都係擺咗我哋嘅6人到8人位，都係足夠空間嘅。咁呢邊露台就係睇翻我哋嘅園林，呢邊就係我哋嘅朝北嘅北向嘅。係啊，今日嘅天氣係陰陰涼涼啦。
採光嘅話就係冇咁好啦。咁我哋嘅客廳呢邊做咗我哋嘅圓形嘅，擺咗我哋圓形嘅 sofa。出翻嚟我哋嘅陽台就係睇翻我哋嘅山景嘅。係啊，山景呢邊係睇翻山景呢邊，客廳出嚟呢邊係睇朝南嘅。咁我哋呢間次臥咧都係同樣都係擺咗米五嘅床，三邊落地都係足夠空間嘅，同埋飄台位都係贈送空間嘅。咁佢呢個樓盤嘅飄台位嘅話，同其他樓盤嘅話就會大翻少少啦。咁我哋嘅客廁係乾濕分離嘅，飄台位都係個空間都係足夠嘅，都算服咯。係啊，咁出邊就做咗個外設嘅洗手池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公主少爺房啊。係啊。同樣係飄窗位都唔卜嘅，都幾大嘅飄窗位。到時睇翻我哋園林嘅，咁呢邊就係施工緊啦，個園林暫時未整好。最後間就係主人房啦。咁呢間主人房就夠大咯，係啊，好。咁呢間主人房係擺咗我哋嘅2米嘅大床，三邊6床位都係非常之闊落嘅空間嘅。係嗰啲係阿姨搞緊衞生嘅，係我哋飄台位都係。270度嘅飄台位非常之大，係啊，坐喺呢度都好舒服嘅飄台位，睇翻我哋嘅別墅同埋我哋嘅呢邊嘅山景。係呢邊就做翻我哋嘅衣櫃啊，一排嘅衣櫃，頭頂嘅衣櫃，呢邊都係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咁我哋主人房嘅透廁都可以做翻浴缸嘅。同埋我哋嘅洗手池嘅位置都係闊落嘅，夠闊落嘅。好啊，咁呢個面積我哋睇完啦，一陣間我哋睇翻其他棟數嘅面積。好啊，咁而家我到咗我哋嘅12棟嘅示範單位係我哋嘅3樓嘅，睇翻我哋嘅185平方嘅4房2廳3衛啊。咁我哋係獨梯獨戶嘅，入門我哋玄關，係啊，跟住右手邊就係佢嘅頭房啦。咁呢個透房係可以連接到我哋嘅飄台位嘅，即係露台位，唔好意思講錯，露台位。咁呢邊又做翻我哋嘅一排頭頂嘅衣櫃嘅。咁嚟到我哋嘅透廁嘅位置咧，同樣可以做到乾濕分離，飄台位都係贈送嘅，冇計面積，擺埋我哋嘅明窗嘅。係啊，呢啲鏡面到時都係做好晒翻俾你嘅。嚟到我哋餐客連體嘅空間，係啊，我哋呢邊飯廳呢邊係擺咗張圓台嘅，可以容納翻我哋嘅6個人都係足夠空間嘅。呢度就做咗個中斗台啦，即係廚房呢度可以擺翻啲紅酒啊、其他之類嘅都 OK 嘅。咁過翻嚟我哋嘅廚房呢邊啦，咁廚房都係帶埋我哋嘅明窗嘅。呢度廚房都可以睇翻我哋嘅會所嘅位置嘅，係啊，非常之舒服，睇翻會所嘅位置。到時我哋嗰啲都係做好晒翻俾你嘅3件套，係啊，油煙機、爐頭、消毒計同埋廚計都係做好晒嘅。同樣都係可以做翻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啊，封閉式都係 OK 嘅。咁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咁。客廳嘅開間係非常之大啦，係啊！你如果想坐遠少少睇電視，可以擺翻我哋嘅 sofa 到後面都係 OK 嘅，係啊！咁我哋客廳出嚟個陽台就係睇翻我哋嘅別墅景山景嘅。咁呢邊嘅係朝南嘅，我哋係睇翻我哋嘅別墅嘅景啊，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同埋睇下我哋嘅陽台究竟有幾長，係啊！有700米咁長嘅陽台。OK，睇翻我哋靜區嘅位。
睇翻個正區呢邊。咁飯廳呢邊仲有翻我哋嘅陽台嘅，呢邊係可以一邊嘆茶一邊睇翻我哋嘅園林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正區呢度係，咁正區呢度第一間卧室都係有10個平方左右嘅，係啊，擺咗米5嘅床，3邊6床都係足夠空間，飄台位同樣都係贈送空間俾你，係啊。咁我哋嚟到我哋嘅客廁嘅位置啦，咁客廁同樣係做咗乾濕分裂嘅客廁嘅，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開揚嘅。飄台位同樣都係唔計面積，到時嗰啲膠布都係有嘅，嗰啲鏡面。咁最後嚟到我哋嘅兒童房咧，咁兒童房呢度係做咗個榻榻米嘅，拼埋飄台位，係啊，呢邊可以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嘅。同樣採光通風係 OK 嘅，最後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呢間主人房咧非常之大啦，有廿幾平方25平方左右個主人房。同樣擺咗個2米嘅大床嘅，3邊6床同埋擺埋我哋嘅床頭櫃都係足夠空間，同埋我哋飄台位微卜，同埋飄台位都係非常之大啊！坐喺呢度瞓覺嘅話都係 OK 嘅，同埋坐喺呢度睇翻我哋嘅園林嘅景觀同埋山景都係非常之舒服。咁呢邊就係做咗我哋嘅櫃啊，斗頂嘅衣櫃，呢邊都係做咗一排嘅斗頂衣櫃。咁呢個主人房係做咗我哋嘅浴缸嘅，係啊，有翻個沐浴區嘅位置，乾濕分離。同埋有翻我哋嘅浴缸嘅，咁浴缸呢度一邊沖涼一邊睇翻下面嘅園林夜晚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OK，咁呢個面積就睇完啦，一陣間睇翻其他嘅面積。3、2、1。Hello， 大家好，咁而家我哋到咗13棟嘅30樓嘅示範單位，係我哋嘅169平方4房2廳2衛啊，咁係一梯一戶嘅。咁入門就係我哋嘅做咗一個屏風嘅設計嘅，過翻嚟就係我哋餐客連體嘅空間。咁我哋飯廳呢度係擺咗嘅6人台嘅空間嘅，係啊，擺咗圓台嘅6人空間係足夠嘅。咁睇翻我哋嘅客廳呢邊啊，咁客廳呢邊又非常之靚點啦。咁呢度睇翻我哋嘅南屏水庫，非常之舒服同埋山景。係啊，哇，好舒服噶！咁今日嘅天氣係陰陰涼涼嘅，如果出翻太陽嘅話係更加靚嘅景觀嘅。係啊，非常之衰。咁呢邊就係睇翻我哋珠海嘅城市景觀啦。係啊，冇錯，珠海城市景觀。咁最過翻嚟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呢度做咗我哋嘅咁大嘅無遮擋嘅窗，係啊，非常之舒服。咁過翻嚟係我哋廚房，就係做咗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嘅，可開放式、可封閉式，同埋我哋嘅國際一線品牌3件套都係交付翻俾你嘅，油煙機、爐頭、消毒計同埋廚具，到時都係做好晒交付俾你嘅。咁我哋廚房出翻嚟仲有翻我哋生活爐台啊。咁呢個生活爐台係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嘅，係啊。喺呢度睇翻我哋嘅珠海嘅城市景觀，仲係非常之靚嘅，夜景嘅話更加靚嘅。OK， 係咁同大家介紹翻我哋靜區啊。咁啊，靜區呢度就係我哋嘅做咗個靜區，就係第一間房就係我哋嘅次臥啦。咁次臥入門係做咗一排我哋嘅斗頂嘅櫃嘅。同埋擺咗米5嘅床，3邊6床都係 OK 嘅，足夠空間，同埋擺埋我哋床頭櫃都係夠空間嘅。飄台位係唔計面積，同樣係贈送翻俾你嘅。呢個房都係同樣係睇翻我哋珠海嘅城市景觀嘅。咁出翻嚟就係我哋嘅客廁，咁呢個客廁係做咗個外設嘅洗手池喺出邊啦。係啊，
客廁係乾濕分離，帶埋明倉，飄台位唔計面積，做埋個外設嘅洗手池喺出邊。咁再過翻嚟我哋呢邊嘅靜區咧，係冇錯。咁呢間咧係我哋嘅次臥嘅，咁呢間次臥就係我哋入嚟右手邊都係做咗我哋嘅斗頂嘅櫃嘅。如果做大翻少少，可以延出嚟到呢度，即係排嘅衣櫃。咁呢個都係擺咗我哋嘅米5嘅床嘅，係啊，3米6床都係足夠空間。同樣我哋飄台位呢度係唔計面積贈送翻俾你坐喺呢度睇翻我哋嘅南屏水庫，係啊，非常之舒服嘅。OK， 咁我哋睇翻下一個卧室啦。咁我哋第3間卧室係隔離就係我哋主人房，咁第3間卧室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咁呢間長輩房係擺咗米5嘅床啊，同樣3米6床都係足夠空間。咁呢邊仲有好多我哋嘅利用空間嘅，去做埋我哋櫃，同埋呢間過開間都係睇翻我哋嘅南屏嘅水庫景嘅山景嘅，非常之舒服。飄台位都唔計面積嘅，等於我哋嘅4開間朝南咧，客廳朝南，咁兒童房朝南，咁長輩房朝南，跟住我哋嘅主人房都係朝南嘅，同樣睇翻非常之舒服嘅景觀。係啊，咁我哋主人房擺咗2米嘅大床嘅，3米6床都係足夠空間，擺埋我哋嘅床頭櫃。同樣呢邊飄台位唔計面積，非常之大嘅空間，坐喺呢度睇翻我哋嘅南屏水庫嘅景觀同埋山景，同埋睇翻下面都係睇翻我哋小區嘅園林景。係啊，攝影師影埋一影我哋嘅下面小區嘅園林景。係呢度睇落去都幾舒服嘅，做埋我哋嘅休閒空間嘅。係啊，晚上食完飯同埋朝早食完早餐散步都係好舒服嘅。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就係做咗我哋嘅非常之多嘅收納空間啦，同埋我哋斗頂嘅衣櫃都係做咗非常之大嘅。咁呢個主人房帶埋我哋嘅透廁嘅，同樣我哋嘅洗手池個位置都係做非常之大嘅，同埋呢啲鏡面到時交付都係有嘅。咁我哋主人房係帶埋我哋嘅浴缸嘅，係呢個浴缸同樣係呢度一邊沖涼一邊睇翻我哋嘅南屏水庫景，都係非常之靚嘅，同埋山景，係啊，好舒服噶。再打開個窗啊，呼吸下自然空氣，更加之正嘅。好，咁呢個面積我哋睇完啦。OK， 好啦，今日嘅新家推嘅面積我哋睇完啦，同埋發展商俾翻非常之多嘅優惠政策，我哋嗌我哋過嚟拍片嘅，所以佢而家有翻我哋嘅送物業管理費啊，同埋我哋優惠折扣咧，76平方嘅14棟睇翻我哋嘅南屏水庫嘅話，190萬就可以直接入手啦。係啊，呢頭就係現樓嘅。咁我哋嘅大面積發展商都係俾得非常之多嘅優惠嘅，即係直接送20年嘅物業管理費俾翻你哋嘅。好啦，咁今期節目我哋介紹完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